林生你好啊，想問一問咧，如果僱主喺香港想解僱工人姐姐咧，咁其實佢哋準備啲咩㗎？如果想解僱一個工人姐姐咧，有兩種途徑嘅。第一，即時解僱啦，咁你要需要好多嘅人工俾佢啦，咁啊交通津貼啦，再加有薪嘅假期嘅尾數啦，咁同埋一張單程嘅機票，嗰個單程機票要包埋個行李20 kg 最少嘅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一個月通知佢，出咗封1個月通知信俾工人，咁到多個月，咁你出糧到嗰日得啦，咁然後補翻啲交通津貼、單程機票，咁再加一個鐘之後嘅信，咁咧嗰啲俗稱嘅 ID47E 嘅方，咁就要大家雙方簽名作實。咁另外咧就製作一張收條，俾咗工人簽收翻佢收咗幾多錢，咁預防第日後無謂爭拗嗰個賠償嘅金額，大致上。